我由細到大都喺船廠嘅。初初嗰陣時，嗰啲船廠咧都全部好似我哋做呢啲本地嘅漁船嘅咧，就都比較簡陋嘅，全部都係幾乎係露天，都係嗰啲木搭嘅細細間屋，咁啊日曬雨淋，你好多嘢都要識嘅。嗱，由一嚿木開始，結構到一隻船，會有好多工序。師傅頭啊，或者係我爸爸嗰啲咧，咁啊好啦，計算咁啊，計條木幾大先做個龍骨，咁啊後動晒嗰啲嘢，咁啊佢要咩尺寸嘅，咁啊嗰啲頭束啊、尾束啊，咁啊後期再做嗰啲新啲一款啲嘅船咧，好似尖嘴嗰啲咁咧，就唔似嗰啲好似你哋所謂蛋雞嗰啲咧，咁就係先做起幾個船樣，大概嘅船樣，咁先一路做。60年代左右啦，寶民街嗰度大概有3、4間到啦。咁而我哋南安坊嗰邊咧，大概都有11、12間左右咧。加出嚟公欖呢邊咧，咁啊同埋東海旁咧，咁又有一紮嘅，又有幾間嗰度有10零間。咁啊總共加埋咧，應該都有30幾間嘅。啲伙計咧都係周圍走嘅，周圍走嘅意思即係由呢間廠去嗰間廠，呢間廠做3、2個月，又做完嗰隻佢或者翻過嚟又做呢度，就嚟係啦，佢周圍都走㗎，嗰條流動性都幾大嘅，都係以前嘅交通又冇咁方便，咁啊好多時咧佢都係喺廠留宿嘅，我哋係包佢食嘅，咁佢就算唔開工咧，佢都有得食㗎啦。大概七幾年啦，咁又係南安坊開始政府填海，咁啊我哋呢啲全部做嘅生意必定要黐住個海邊㗎啦。咁所謂靠山食山，靠海食海就係咁啦。以我嘅心態嚟睇咧，到我哋呢一代再之後咧，已經係應該係唔可以繼續維持㗎啦。係唔係因生意嘅問題？係最主要因係個人手接嘅問題啦。因為而家呢幾十年都冇人入過行，最後生嘅員工都係已經係50幾，近住60啦。做呢啲船嘅所需要嘅物料啊，同埋嗰啲器材啊，都係冇，即係好似好簡單啦。嗰個桐油灰咁樣，而家我以前嗰個桐油灰佢有得賣，而家桐油灰我哋都惡緊啦。有時啲都唔可以諗到咁多，咁你都就見一步下一步，做得到就做，就係咁。